Hello 姐姐，你叫咩名啊？ Hello，你好，我叫Sudarmi Dharmayanti，點樣叫你啊 Yanti， ？Yanti。 YANTI，yes。Yanti 好啊。你幾多歲啊？我而家46歲，有冇小朋友啊？你自己？我自己有一個阿女24，同埋我哋一個阿仔22歲。好大咯喎。係啊，哦。大多數。你照顧過咩人啊？喺香港。我喺香港全部都照顧老人家。之後都係想照顧老人家。全部都照顧老人家。你喺香港幾多年啊？2014喺香港。10年喎，10年多啲。係。喂，廣東話好好喎。係啊，廣東話同埋講英文。哦。講過一點點。好啊，咁我用廣東話同你講啦。你識煮啲乜嘢啊？我啲食嗰啲南瓜同埋煮嗰啲排骨，同埋嗰啲蒸魚、番茄汁咁樣啊。哦，好多嘢都識整係嘛？係啊，可以嘅。你食唔食豬肉㗎？我唔食。但係可以煮。可以煮。哦，you can cook pork. Can. Oh, okay. So every day you need to go to market. It's okay, no problem. Now you need to go to market every day. Now yeah. Not every day. No. 唔使成日。唔使成日。幾多日去一次啊？係一次。幾多日去一次啊？係一個禮拜一次兩次。哦，一個禮拜一次。哦，你自己去。我自己。你去超級市場定係嗰啲街市啊？街市咩事？You go to a supermarket or the wet market? Wet market. Wet market. 係。OK。哦，好啊。你怕唔怕貓㗎？唔怕，我唔驚。唔驚啊？唔驚。咁可以照顧老人家嗰個中風啊，中風打針都我可以嘅。哦，好，唔係我睇下你想，唔係即係如果顧住屋企有貓貓狗狗，你都 OK 嘅。OK，冇問題。哦，即係老人家你識同佢換片。係識。幫手沖涼。幫手沖涼，同佢打針。哦，打針你都識啊？識。打呢個 insulin 嗰個。哦，咁你之前顧住咩事要打針啊？我照顧婆婆3年嗰個咧，4年嗰個咧，婆婆有糖尿病好耐噶嘛。哦，一定打針。每日都要打肚皮嗰度。哦，明白。好啊，唔該晒你啊。唔使。好，拜拜。拜拜。